我錯過咗好多我喺學校可以享受嘅時候咯，即係譬如有時同學一齊整蠱下啲阿 Sir 啊 Miss，因為如果唔係老咗之後冇嘢回味嘅。細細個所謂嘅壞學生，佢哋出到嚟見到人哋，哇，思維好精靈啊，之後諗到好多嘢啊，或者就算佢讀唔到書，哇，賺大錢啊咁樣，都唔係你所謂嘅乖學生喺學校裏面可以訓練到出嚟咯。所以其實壞學生唔代表壞學生啊，乖學生都唔代表好學生啊。OK，嚟，喂，就係要呢啲。NG 班房 NG 班房陪你亂講。喂，你做咩着校服啊？黐筋嘅，我哋放學做咩唔着校服啊？你邊個啊？你有邊個啊？我曾曉晴。哦 Tiffany， 呢度唔俾食煙喎。唔准搭我膊頭。咁你唔食煙，我咪唔搭你膊頭咯。咁你唔搭我膊頭咪唔食煙咯。咁你唔食煙，我咪唔搭你膊頭咯。咁你唔搭我先會掉咗佢噶嘛。咁你唔掉我點樣放手啊？咁你唔放手我點樣掉啊？咁我唔放手嘅話，你都可以掉㗎。點掉啊？ Good morning, class。咁樣 Sir，Hello Sir。今日突擊測驗，哇！以下講嘅嘢，你以前讀書做過嘅，打你個同學。打你嘅同，打我嘅同學。打到佢入醫院。我點都話我做過先啦。嚟啊！你聽清楚咯喎。上堂嘅時候玩手機。我算唔算玩？算玩手機有。請解釋。即係以前咧，我哋啲電話咧，哦，唔係而家嗰啲咁多 game，我真係嗰啲 Nokia。即係3310啊 OK 之類嗰啲。咁我就上堂係撳個 message 咁樣嘅，哦即係用個 keypad 咁樣喺度咁樣撳咁樣啦，即係塞喺呢度之後，因為我以前嗰個嗰張台啊。佢係有一個扶手喺呢個位嘅，咁我就會將我個書包擺呢邊，之後就喺度嗰啲台咁，之後又冇櫃桶嘅。你嗰陣時係中學嘅？係啊，中學冇櫃桶，咁所以我先要咁樣喺側邊用。哦，明白。有櫃桶啊嘛，一早咁樣啦。明白。喺班房食嘢或者煮嘢食。食嘢有，煮嘢食就冇，邊夠膽煮嘢食啊？煮啊！我知近排好似新聞咧。有啲女同學喺班房裏面整自火鍋喺香港。哦，咁自火鍋又自火鍋好小事啫。阿叔，咸豐年前啲同學真係打邊爐㗎。嘅士爐打邊爐啊？有幾出奇？而家啲學生真係太乖啦。OK， 唔係咁係拎成個煲嘅。啊？嘅士爐煲，你去旅行都會啦，遠足你都會帶嘅嘢啦。遠足你都識講，你而家喺學校課室裏面喎。OK，對唔住，為人師表。我最多食下麵包，我真係覺得好罪惡感好深啦，已經。係啦，唔係咁又。你最誇張食過啲咩先？咩都要食過下啦，係咪啊？我真係冇食過啲咩飯啊麵啊之類，我純粹係食嗰啲乾糧。哦，但係其實乾糧更加容易俾人發現咯，即係你話係薯片嗰啲咔。哦，又係，我所以食麵包。好啦，繼續。好，校服裙過短啊！我真係未試過，認真。因為我哋好容易過短嘅啫喎。因為我生得就係唔高啊嘛，即係你點樣捲？哎呀，捲極都係喺膝頭哥下邊。你係兩截嘅，啊唔係我香港嘅係連住嘅，但係新加坡係兩截嘅。哦，我一直都係 one piece 嘅，你點樣捲都捲唔到上去。咩啊？咁但係我哋會接一接跟住縫起身噶嘛。哦，我冇做過呢啲嘢。好啦，唔係佢好乖嘅，我以前真係偏乖嗰類嚟嘅，睇得出。繼續。個老師花名有，梗係有啦。等先係咁打頭嘅，因為打頭方便啲。老師花名有咩特別嘅老師咧？名？都係睇體型嘅，譬如咧，即係加個肥上去咯，乜都係肥乜肥乜，即係肥仔乜肥仔乜。老師，我哋通常係改肥咧，係偏向女性啲嘅。哇，即係譬如我哋有個老師姓林嘅，啊我哋就叫佢肥林。吓，OK，咁冇乜嘢啫喎。係啊，都普通。但係起碼佢個花名咯。咁等陣先，有啲乜嘢係好爆嘅先？即係有啲咩花名好係咯出奇咧？粗口一定會有啦。即係咩啊？例如咧，粗口係即係例如嗰啲咩
林啊咁樣。唔係啊啲咁樣咯。哦 OK，但係唔順口嘅喎，你發唔係啊，發現我都覺得唔順口通常都順嘅，咁但係我無謂爆啲老師個名啦。咁我即係冇辦法。又或者老師係都唔睇老 YouTube 啊老師個髮型係埃及妖后，咁佢就叫埃及妖后咯。阿 Sir，你啲老師係咪聽電台嗰啲？所以我咪話我問佢哋睇唔睇 YouTube 啫？真係冇啦，你哋冇其他特別老師嘅花名？冇喎，唔係你呢啲係講完就算，又冇話特別深刻。係啊，即係純粹係一係就諧音，即係嗰個老師嘅名之後講咩啲咁嘅咋。OK，好，下一個出貓。梗係有啦。你講到你好愧疚咁啦，但係其實出貓都算小事嘅。當初出貓我真係愧疚嘅，但係我而家覺得其實分數都唔係好重要啫，認真。唔係，其實分數好重要㗎。但係我係㗎嗰啲出貓都係啲默書嚟嘅咋，係。即係可能默書咁樣寫嗰句唔識，我淨係寫一句咁樣嘅咋。即係有好多未之前有套電影，泰國電影咪教出貓咁樣嘅，即係咪寫大地啊乜乜乜。咁我通常都係幫人出貓嗰啲咯，中意。即係你係嗰啲好好學生。即係你寫大髀俾人睇嗰啲。唔係，我通常都係即係坐側啲啊，之後將份試卷咁樣擺側啲。即係你嗰啲，如果唔俾人抄，人哋就會欺凌你嘅。哦，咁又唔係，邊個咁欺凌我？咁你點會俾人出貓啊？係咯，咁你做咩啊？人哋俾錢你嘅。互愛互助，完全係出自真心，即係幫 OK 幫朋友咯。 OK，即係佢話唔識我好咯，睇下啦咁樣。之後我都正常嘅，即係你嗰啲好學嗰啲叫咩？讀書好勁嗰啲，我某啲科目好勁，某啲科目好係啦。勁。OK，之後我係我嘅成績咧係由我譬如小學開始啦，係逐年遞減嘅。係正常，因為越學啲嘢越難。係啦，所以我高中啊還好，高中我就通常都係問人哋嗰個，但係初中之前都係都可以係俾人幫下人哋抄哋。。哇！一日一善事嗰啲嚟噶咯。嗱，咁係善的循環嚟嘅。咁我哋啲班長啊，即係嗰啲最叻嗰啲人就俾我哋抄功課。哦，我舉報啦哋未做個班長。係啊，好好人。之後咁我哋咪喺測驗啊、考試就唔得嘅，測驗啊、默書嗰啲咪盡幫咯。如果你真係要睇翻我幾時第一次出貓嘅話，我諗係小學咯。唔係嗰一次真係好驚嘅。 OK，即係我隱隱約約，我唔記得啦。但係嗰個唔係出貓添啊，嗰個係收到份試卷叫我改答案啊。哦，哇，好驚啊！知唔知小學生？我唔知嗰陣時小幾啦，但係改完之後俾人發現咗咧。哇！好似個天要冧落嚟咁樣。哇！同埋你改試卷咧，即係代表你阿爸、你阿媽嗰啲，你一定會知道㗎。一定會知，所以我係俾人罰抄，我以後不再改答案200次啊！淨係罰抄㗎，咁樣應該有打咩記過啊、咩缺點啊咁樣咧。我唔記得咯喎，應該都有啩，但係有應該都正常啦，係嘛？但係你有冇學乖咗先？自從嗰次我諗冇喎，唔係㗎，唔係嗰陣時，點解我要改答案？好似係因為改完嗰一題就可以合格之類㗎。哦即係我逼不得已嘅咋，即係我翻到屋企又係俾人鬧，改答案完咗又係俾人鬧，咁我多一個人搏啊鬧嘛，我搏一搏啊嘛。咁你大個之後最深刻嘅出貓記憶係乜嘢咧？哦，喂，應該有 Apple Watch 噶啦嘛，跟住咧 Apple Watch，喂，唔係啦，冇，我哋冇呢啲，我哋嗰啲係我嘅啊，嗰啲12點。我覺得 Apple Watch 係勁嘅，因為我記得我係影晒啲相擺晒 Apple Watch，跟住 Apple Watch 可以咁樣放大。老師唔會話測驗之前要將 Apple Watch 擺埋一邊嘅咩？有啊，但係咧，你有2部，唔係咁，但係又個老師又冇真係過嚟 check 你。又冇過嚟 check 你係咪真係有 Apple Watch？你話唔係啊？呢個係小天才智能手小天才都唔得啦，係嘛？呢個我唔知喎，總之冇 check 咯。 OK，即係你好彩咯。講粗口，咁梗係有啦。 OK，認真啊！我以前係唔講粗口嘅，我以前係講粗口咧，
我會覺得自己好邋遢嗰啲人嚟嘅。哦，因為我屋企人咧，即係我爸爸媽媽係唔講粗口嘅 Okay. 所以我而家講粗口嘅時候，我爸咧都接受到，但係我媽係會 judge 我嘅。即係而家我係幾爛口嚇，但係我覺得，喂，廣東話精髓嚟嘅喎，有時我要加我嘅表情啊，加我嘅情緒入去，你唔講啲少少粗口落去，升華唔到。但係以前我係曾經。因為譬如聽到人哋講粗口，我會覺得哇，點解呢個人咁爛口㗎，咁差咁樣，我會係咁樣 judge 人哋嘅。對唔住啊，你有冇打過冷震啊？我係即係呢個唔係喺我讀書嘅時候啦。咁有一次咧，我喺澳門啦，咁就有啲朋友喺外地嚟澳門玩啦，咁我就帶佢哋去搭的士。咁個的士咧就兜路喎。咁兜路我咪同佢據理力爭咯，就話司機你點解行呢條路？呢條路塞車乜乜乜咁樣，所以佢就講粗口，之後我拗唔過佢啊，之後我喊咯。哦，係啊，最離譜係呢一次咯，即係我聽人哋講鬧粗口鬧我鬧到喊，但係而家唔會啦，我就會咁樣。OK，係啊，但係我係經歷過呢個天人交戰啊、內心掙扎啊之後，我先覺得，哎呀，粗口其實係一個文化，咁佢又唔會直接反映你咩學識啊、舉止啊之類嘅，佢就係你一個選擇。你講純粹係啊，你習慣，你唔講，咁你咪睇場合咯。即係有時我都唔係成日都，喂，你可以寫一篇講粗口嘅論文嘅，你真講咪講咯，哎呀，諗咁多，真係。好，下一條走堂。走堂，咪住，中學有得走堂嘅咩？人走，咪應該都有嘅，我有嘅。冇走過中學嘅堂。咪中學係難啲走，因為你要走堂係真係走出個學校嘛。係啊，咁但係其實唔係走出個班房都叫走堂㗎。就點樣走出個班房？咁你走去其他地方，你話哇好肚痛啊，嗰啲唔得咩？哦，係咪叫走堂先嗰啲？OK，你有圖書館噶嘛？你可以食飯之後唔翻去噶嘛？哦，係啊，但係其實都幾容易俾人發現咯。我係冇試過做呢啲嘢，我係超正規。之後，譬如我唔舒服，我就會同我媽講，我媽就會打電話去學校話，我個女唔舒服啊，邊班請假。我會逼我阿媽打電話俾學校。你有冇試過扮你媽把聲打俾學校咧？唔係咁啊，難啲嘅。難啲唔係喎，唔係冇。我哥應該有啊，不過我冇啊。我哥應該有。我係咪真係太過？我覺得好似少咗少少樂趣咁啊！我中學唔係，但係乖乖女有乖乖女嘅樂趣嘅。吓，我思考下先，再答你。我亂講嘅啫，梗係冇樂趣啦。打交，喂，我咁弱，我打唔到喎。係咯，我都好掹下頭髮都冇，唔係喎。咁我後面嘅題目唔使啦，打校長打老師。哦，咪住，打交啊！哇，呢樣嘢我可以喎。喂，咪住，我 recall 到我 memory，OK。又有咯喎，佢因為佢你知唔知講到反擊呢個字，其實我做過最離譜嘅一件事啊，係我仲記得到而家係3年班，我嬲嘅小學3年班。咁我個 friend 咧 best friend 嚟嘅，咁佢嗰陣時咧就俾一個男同學蝦，即係嗰個男同學就將我 best friend 嗰啲簿咧抌落地下。OK，咁我就嬲喎，地咧，咁佢又將我嗰個筆盒啊抌埋落地下。 OK，咁我嗰陣時咧唔知點樣反應，我就覺得唔得，我要反擊。之後我咧就隨手攞咗支筆，攞咗支鉛筆，之後我反手就將嗰支鉛筆插咗落佢隻手。Oh what the？等陣先，開頭我要一個好弱雞嘅故事，點解你最後因為咁嘅可以我殺死人？本身就諗住話，哇喺正義，但係你最後唔係啊，你好勁啊！後果咧？後果咧就扮冇係嘢啊，跟住我唔會扮冇嘢，因為佢真係流血，認真嘅，即係同埋嗰支筆芯係入咗佢嘅肉裡面㗎。哦，係啊，但係我嗰陣時因為我唔知道呢件事咁大鑊㗎嘛。同埋佢係去咗醫務室之後咧，咁有被訓導主任知道，咁所以我咧就落去俾人照肺啦。咁我就話我唔知道，原來我咁樣攞去後面咧，嗰支筆會插到佢。快咧，跟住咧，之後我媽我爸過到嚟啦，之後雙方家長都有溝通咁樣，結果就操行處分咯，講操行咯。但係真係我唔知嗰陣時係究竟我而家覺得我嗰陣時係有意嘅，咁嗰陣時我話我無意啊嘛，就係咁咯。我唔小心㗎咋，咁你點樣都要講唔小心啦，唔通你講唔係啊？我就係想打死佢啊！所以算打交嗎？梗係算啦，你呢個惡意傷人添啊！
sorry， 對唔住，唔知但係你都係最有型。啱啦，呢個態度係啱嘅。有冇恰過老師咧？哦，恰老師，其實我除咗恰同學，我有恰過老師嘅。我係帶頭恰老師，我即係我記得先，所以你係唔講粗口啊，好乖啲學生，但係你又打人啦，你又打老師啦。我冇打老師，我冇打老師。我哋唔係打老師嘅，我係恰佢係點解咧？係你有插人嘅。唔係，我冇嘅，即係鉛筆係小學呢個係高中嘅時候。咁事關咧嗰陣時有個阿 Sir 咧，佢新嚟嘅，咁佢就好堅持咧，即係我哋以前係用黑板噶嘛，咁上物理堂咁我哋好中意啲阿 Sir 係寫啲 equation 啊，寫啲 formula 喺上面，咁我哋就照做筆記。咁佢就唔係，佢就好中意咧做佢嘅 PPT。咁做完佢 PPT 一夜暗就冇咗嗰個過程，佢就係一條formula 咁樣 show 咗俾你睇，過程佢就用口講，我就覺得冇呢個跟住佢一齊嘅嗰種過程。咁我就同我側邊啲同學就話：喂，你唔覺得佢咁樣咧好悶咩？即係你所有嘢都係咁樣按出嚟，你又唔喺黑板度寫。咁我哋就諗點樣先可以令到佢冇電腦用？投訴，我冇電腦用啊！即係冇得做呢一樣嘢咯。即係你掉爛咗部電腦。咁就冇咁誇張。咁我就由源頭入手。咁佢需要 projector 啊嘛，咁我哋掹咗 projector 嘅電線。等陣先，問題係Jenny 你當其時嘅高度幾高啊？我同而家一樣。咁你點樣可以掹到條電線咧？係咁嘅，嗰陣時咧，我就同隔離啲朋友啊、同學咁討論完之後，我哋就話：喂，講咗俾佢聽，叫佢用黑板，佢都唔用喎。每一次仲係我哋繼續講上堂咁，決定掹 projector 嗰條線。咁我就企咗上張凳先，之後企咗上張台度，之後趌高咁樣掹咗嗰條線。你係掹嗰個？係，因為我唔知邊個可以出手做呢樣嘢，咁我就覺得唔得啦，我真係頂唔順啦，之後我就掹咗佢。之後佢嗰一堂真係用咗黑板。哇！你好 proud 喎，即係終於有個故事俾你咁講啦，係咪？但唔係，我發現你嗰啲曳故事咧都唔係好曳啊。係啊，即係你都係環繞住因為讀書你想讀好啲書，所以咁樣做。係啊，因為我發現我專心唔到聽佢講嘢，同埋咧係我哋抄筆記嘅時候咧，如果佢用 projector 咁，你要熄燈。OK， 所以我先諗到我唔想佢繼續咁樣做啦。你熄燈嘅意思就係真係覺得好好瞓。好瞓之餘咧，仲要我睇唔清楚，即係啲令到視力變差。咁我就先做呢個舉動，但係之後佢可能 feel 到我哋真係好唔中意，所以佢就改咗佢嘅方式咯。佢真係用黑板啊！哇！但係其實你呢個係真係好嘅諗法。喺一啲大學，譬如 MIT，佢哋電腦科咧，佢哋真係要諗個 process 嘅時候，佢哋係唔會用 slide，佢哋係真係畫上個黑板度，逐筆寫出嚟，係咁樣討論。佢哋研究過咁樣嘅思維係會發展得最好嘅。同埋我覺得係學生可以同時跟住你一筆一筆去跟住你思維之後學到入去咯。你按完出去之後，我都係抄嘅啫。係嘅。咁你唔按，我反而可以諗，下一步係咩咧？我嘅思路啱唔啱咧？所以我都係為咗好好學習嘅啫。哎呦，兩位同學真係讀書嘅時候，咩叫真係讀書啊？即係我又唔係讀書嘅時候，即係上年嘅時候咯。係喎。你上年讀書嘅時候，你嘅背景係點㗎？咩叫上年讀書嘅時候？阿媽，而家要講翻 Jenny 咧，即係10幾年前咧，唔係20年前就讀中學嘅。我天真得滯，我未 get 到你講咩啊？上年啊嘛，你上年啱畢業啊？係啊。好啦，你請講。其實我覺得澳門同香港情況唔一樣嘅。咁澳門我讀嗰間學校，其實香港都有叫培正。我知啊。咁佢就係澳門嘅，即係廣州佢係嗰個總校啊嘛。咁佢有廣州、澳門同香港。廣州係總校啊？係啊，廣州係創始嘅100幾年嘅歷史。OK。係啦，咁培正咧，咁佢喺澳門咧就係一條龍到直至上大學嘅，即係我由幼稚園就讀到我高中畢業。澳門係好多呢啲一條龍，好多。我知啊，係啊。即係一直咁樣讀咗成15年，我都喺嗰間學校讀緊書咯。其實係好好嘅喎，即係你唔需要係 worry 嗰啲小學升學啊，揾間好嘅學校。咁但係培正本身係咪一間好好嘅學校先喺澳門嚟講？我覺得培正喺港澳嚟講，相對都係比較
傳統定義上嘅唔錯。咁咪好好咯，即係你一條龍，你咩都唔使諗。一條龍對於我嚟講咧，係我認識少咗人嘅。哦，即係你不斷唔係嘅同去唔同學校或者換班嘅時候，你都會識其他班、其他學校。但係我哋換班咧，我哋係小六年都係同一個班對住咁樣同一個人，同一班人。之後上到中學咧，3年先換一次，即係初一、初二、初三同一班人。之後中四、中五、中六又係同一班人。哇，咁樣你咁多年裏邊係可以同晒所有人嗌交，和好再嗌交喎。嗌交，和好再嗌交。啱啱先？我覺得以前咧，小學嘅時候咧，未有呢個 social media 咧，所以其實好多小學嘅朋友都冇再聯絡啦，都未有嗌交呢一個方向添啊！咦，唔係喎，但係澳門唔係好多人會轉校嘅咩？我哋呢間學校咧係讀得唔好就會轉校咯。哦，係啊，OK，之後譬如你話嗌唔嗌交嗰啲咧，係有呢個問題嘅，但係你就會當冇事咁樣繼續出現喺嗰個即係所以你10幾年翻學嘅地方。唔係地方，10幾年翻學啦，遇嘅人一樣啦，咁你基本上你嘅交友圈就係得咁多。係啊，即係有啲人可能係新入學嘅。咁我就可能會識多幾個人或者其他班，但係如果唔係因為可能啲課外活動啊，或者出去嘅話，咁咪就係呢啲人咯。吓，咁都幾慘喎！係咪啊？即係雖然我啲同學都好好人嘅，我啲 friend 都 OK 嘅，但係你就會識嘅人越嚟越少咯，因為會篩選噶嘛。你可能一開頭個個都熟，但係一開頭呢個又唔係好夾啊。即係我啱啱所講嘅嗌交和好再嗌交。基本上就係圍繞住呢3個原則嘅啫，冇錯。哦，咁你咧香港你就係有派位，之後喺唔同嘅，即係小學同埋中學都係唔同嘅。咦，其實我發現我小學去中學其實都算係一條龍咯。但係如果你小學考得唔好，你就冇得上佢嗰間附屬嘅中學。咁所以你係考得好好，所以你考得好唔好？所以嗱。因為我間小學又係非常之出名嗰啲嚟嘅，係嗰啲 Band One 即係好勁嗰啲啦。唔係小學係冇 Band One 呢樣嘢，但係 I mean 佢嘅小學係出名，佢嘅中學都係 Band One。哦，但係我嗰陣時成績真係太差啦。咪住你差嘅定義係咩先？唔合格嗰種差。全級即係6年以嚟，可能全級都係排第尾10個咁樣，其實好慘噶。即係我嗰陣時嘅自信心係好低嘅。哦，但係我自己而家覺得唔應該用成績嚟定義你自信係真嘅。係啊，依家講咩啊？咁嗰陣時嗰陣時我要鼓勵。唔係，但係等我講埋先。但係我最後叩門係入咗間 Band One 嘅中學嘅。你後台好硬。我都想啊。唔係啊，應該係咁啱佢嗰陣時問嘅有一題係咩文言文，咁啱我淨係識。我成個腦海裏邊淨係識得呢個，我真係好好彩咯。咁嗰個文言文你而家記唔記得？唔記得啦。喂，唔係文言文啦，係古詩之類啊。佢問我點解啊？你就記得嗰啲？係啦，我淨係識嗰個嘅啫。哇，咁如果你記得，你可以同大家講，第時大家淨係背嗰首詩。總之就係最後入咗一間都好好嘅中學嘅。咁係男女校定係女校咧？哦，小學嘅時候係女校 ，which 咁小學係女校啊嘛，咁佢嘅附屬嘅中學都係女校啦。但我最後入咗一間男女校，其實我係開心嘅，因為我發現有男仔係開心嘅。喂呀，又講埋晒啲咁嘅嘢，唔係啊，咁有唔同嘅性別嘅人一齊玩，可以識多啲嘢咁樣。係㗎，係㗎，唔係你即係淨係同女仔玩，同女仔同埋男仔玩嗰個思維係唔一樣嘅。我問你，女校啲人係咪真係好 bitchy？喂，我又唔係女校，我中學唔係女校咯。咁我覺得都係啊。唔係，但係小學又我係教女校㗎。哦，真係嘅。係啊。你都係覺得好 bitchy 嘅。我覺得佢哋啲性格好潑辣咯，即係有時我諗，哇！如果我係佢家長嘅話，我應該會高血壓、心臟病。哦。咁又唔係所有人都係咁嘅。戴晒頭盔啊你！唔係，但係的確女校唔一樣咯，個氛圍，成個氛圍唔一樣。所以你覺得你由女校去到男女校，你要點樣適應？唔需要適應，唔需要適應㗎。係啊，你唔需要適應㗎，因為佢係小學到中學呢個臨界點咯，所以比較容易適應咯。但係如果你話可能我去到中學讀到一半，再去一間男女校，可能會難啲適應。明白。係啦，但係我之後
中三就嚟咗新加坡讀書，新加坡都係男女校。點解係中三啊？我會話嗰陣時係爹哋媽咪選擇係啊掉咗我過嚟嘅啫，掉咗你過嚟，又唔可以話掉嘅。但係本身嗰陣時啱啱好係疫情，香港嘅網課啦，咁我過嚟，媽咪就話喂，不如試下考呢個試啊。咁因為新加坡要考一個試先可以入去佢哋嘅政府學校啦。咁我以為喂應該得啦，好簡單嘅啫。但係其實我香港嘅中學啲成績都唔係咁好嘅啫。跟住考完個試之後啦，咁啱係真係疫情啦。咁我就媽咪就喂，依家俾個選擇你啊！咦，你要唔要留喺度啊？定係你要翻嚟香港？跟住我嗰陣時過咗2個星期喺新加坡，自己生活咗2個星期，我感受到前所未有嘅自由啊！我話嗱，因為我嗰陣時幾多歲啊？我嗰陣14歲，哇，冇人管，哇，自己住，好開心噶喎！跟住我話，我二話不說，我即刻留低，好啊！跟住有冇後悔過？依家望翻，唔係我唔覺得我會後悔咯。咁可能當刻我會覺得，喂，因為喺度混咗2年，係個疫情啊嘛。係啊。嗰陣時可能會後悔或者有啲唔甘心。但係你喺疫情嘅時候喺呢邊都係網課？係啊，咁你咩疫情全世界噶嘛？咁全世界都係網課噶啦。咁佢冇啲時間係即係咁你幾耐之後先去翻即係學校翻學？2年之後咯。即係你，你嗰2年有冇見過同學啊？有冇 physical 呢？有嘅，有 here and there 有，同埋佢網課係每個人開 cam 噶嘛，新加坡人網課，都唔係2年嘅，係應該2年先可以翻香港。但係呢邊係早解放過香港嘅，係啊，所以呢邊可能大概嚟幾個月、9個月、1年左右就可以翻去上堂，不如戴住口罩咯。所以你嗰陣時就都冇諗過要再繼續翻香港啦，即係你決定咗之後。唔係，就算我翻都冇得再翻啦，因為疫情，住留喺度。冇錯啦，但係你開頭嚟讀書嘅時候有啲乜嘢要適應啊？開頭嚟呢度讀書有啲咩適應？佢啲英文咯，係咯，絕對係語言咯。我會話我喺新加坡成個中學咧，我都比較少講英文嘅，因為我唔係唔識咯，但係冇呢個自信咯。我會覺得，哎呀，因為我發現好奇怪嘅，只要你唔敢講，你冇呢個信心咧，你就會係咁。你改完之後，你會講得好慢啦。首先你要由中文翻譯翻去英文啦，跟住你仲要 check 一次你嘅 grammar 啦。但係講真，如果你同本地人講嘢嘅話，佢哋根本唔理啊。其實邊個會理咧？就係同你一樣母語唔係英文嘅人會理嗰啲 grammar 係唔一樣啊。我覺得喺新加坡其實。對於英文呢樣嘢呢，我本身都以為哇，佢哋啲英文即係呢度講得好 cheap，即係好難啦。但其實普通日常溝通呢，你真係講錯嘢都冇人會執住你話政治警察咁樣，唔會嘅喎。其實所有嘢都係自己對自己嘅一啲成見咯。又講完咗啦，翻去先。新加坡呢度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咁你點樣去開始同佢哋 get along？我會話係我參加咗個比賽，即係參加個 Star Search 啊，我嗰個選手比賽之後呢，我識咗，因為裏邊都係本地人嚟噶嘛，我開始我逼佢哋，唔係我逼我自己，我逼我自己講英文，但係佢哋同我講中文咁樣，因為佢哋要練中文，我要練英文啊嘛。但係你中學嘅時候呢，中學你唔係都係要？中學係我亦都會講，我亦都有逼自己，淨係比較想識多啲本地人多過外地生。係啦，冇錯，多過 international student，因為我覺得你都出咗嚟啦，咁你就唔好，你就俾多啲，係啦，唔好限制自己，俾多啲機會同人哋講嘢咯。但係 even though 我係，因為我啱啱講咗冇乜自信講英文嘛，所以我基本上係少講嘢或者係講得好棘噶咯，但係依家我發現係你要練，真係要練，真係要逼自己講。冇錯。但係你而家新加坡呢邊嗰間學校，即係我講緊中學嘅時候，係都係算係譬如 Band 1咁樣嘅。冇㗎，政府學校啊嘛。政府學校咧係冇分嗱，係冇大家就係咁講啦，其實唔係㗎啦，即係大家會分啦。係啦，大家就會話喂，政府學校個個都一樣㗎啦，但係其實又唔係嘅，我會話。絕對係有分好與冇咁好啊！你中學即係我哋講翻香港啊，你嗰陣時你操行係攞咩㗎？我諗冇 A 就 B 啦。
等陣先，好難攞咩？咁你做下個樣，你都會有個 B 噶啦。咁你即係你意思，你會 take 呢個 effort 去做樣嘅？咁又唔使。咦，其實我真係唔知道我操行幾多喎，但係絕對唔係好差嗰啲啊。但係你話我係咪好乖，我又唔覺得我自己好乖。但係可能個樣我好乖啦。我覺得一定會，即係如果我係即係新同學啦，之後我見到你咧，我都會覺得你係好容易做到朋友嘅人嚟嘅。我真係㗎。係啊。但係你咧，你操行好，唔係你操行一定係 A 加嗰啲嘢。我嗰陣時係唔敢做壞嘢，即係唔敢睇得出做所謂嘅壞事啦。係。咁所以我會 keep 住自己，真係會可能我哋唔係講 A 咩嘅，我哋係講甲乙丙丁咁樣嘅。哇，喺 old school 喎。係啊，咁我就類似落甲下咯，即係 OK A minus 咯，大概係。咁操行呢樣嘢只不過係一個數字啫，或者一個英文字啫。我都覺得你覺得佢係咪真係可以用呢個數字，用 ABCD 去凸顯到你究竟個人，你嘅人格係點？我覺得其實操行呢樣嘢咧，係就係俾老師去評你究竟有冇聽我話。我淨係個老師。係啦，OK。即係大家喺老師傳統嘅老師眼中啊，覺得聽話就係上堂要有 interaction，之後你又唔可以做啲太出位嘅嘢，之後你亦都要識讀書。咁對於我嚟講，而家係咩？即係讀書機器咯。就因為同嗰個老師個理念唔係好合啊，唔係好啱，跟住個老師就俾低分。操行就會低啲咯。我自己覺得喂，但係唔係喎，即係你望你 as 一個老師啊，你之前做老師噶嘛？咁你對住咁多個學生，佢哋喺你面前乖，但係你睇唔睇得出佢哋係真係乖啊，定係扮緊乖啊？因為你係啊，咁你會唔會因為睇得出佢扮緊乖，所以你俾低分佢？我覺得要睇下佢扮乖，但係佢扮到咩程度？如果你喺個學校裡面一直都係 maintain 住咁樣嘅，你又唔會話咩好似我咁傷人，亦都唔會話上堂話成日都講嘅內容可能同我呢個堂課無關嘅，佢真係做得好好，咁我冇理由要去減佢分嘅。咁但係你知佢扮緊㗎喎，你知道其實佢本身嘅性格冇咁好㗎喎。我覺得同性格又無關嘅，我唔會因為佢咁樣好乖嗰啲之後俾好高，之後佢好 talkative 咁樣我就俾好低，唔係嘅，應該咁講。操行點嚟嘅咧？操行我會俾係體育方面嘅，課堂上面啦，同同學上面啦，之後仲有可能係啲細節位。哇！咁呢啲就係細節位咯。係。咁當然，如果課堂上面，哇佢成日都講嘢，但係我會理解係，你究竟講緊係咪我講緊嘅內容啊？咁如果係嘅話，我覺得唔係嘈啊。但係以前我嗰啲老師咧，覺得我講緊嘢咧就係曳啦。明白。但係明明喂，我淨係討論緊你嘅內容嘅啫喎，點解咁樣就變曳咯？我覺得我哋傾完之後咧，我錯過咗好多我喺學校可以享受嘅時候咯。就算你以前細個所謂嘅壞學生、曳嘅學生，你出到嚟見到人哋，哇，思維好精靈啊，之後諗到好多嘢啊，或者就算佢讀唔到書，哇，賺大錢啊咁樣，都唔係你所謂嘅乖學生喺學校裡面可以訓練到出嚟咯。所以其實壞學生唔代表壞學生啊，乖學生都唔代表好學生啊。我覺得呢啲嘢好係咪㗎？係咪？即係你想帶出呢個結論係咪啊？即係其實呢啲嘢咧係好主觀，即係同埋所謂嘅乖同唔乖都係學校俾你嘅標籤嚟嘅。唔係，主要係你其實學校未出嚟社會，你唔可以喺學校度標籤咗人哋㗎啦嘛。咁如果你咧俾你翻轉頭，你會唔會覺得你會想更加曳啲？定係我覺得我覺得乖乖女就好啦。我覺得我想曳啲咯。我咁樣諗翻我嘅人生，我冇乜我嘅 experience 可以講喎，或者冇乜做嗰啲好曳嘢，依家好 proud 嘅，冇錯，冇嘢講咯。仲要曳完之後唔俾人發現先係最 proud。係咯，但係人哋係講到頭頭是道，哇，講到大家都哇好好笑，好好笑咁樣。哇，我都係咁樣，之後我就喺隔離。係啊，我嗰陣時冇講粗口咯。大家覺得你最頂唔順嘅校規係咩？留言話俾我哋知。如果你哋未 subscribe 嘅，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開埋個鐘仔，仲有記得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哋呢個 video。我哋下集再見。咁你唔搭膊頭咪？咁你唔食煙我咪唔搭你膊頭啦。咁你唔答我咪掉咗佢咯。你掉咗佢咪唔答咯。咁樣係。咁你唔掉我點樣放手啊？唔係，咁我唔答你就點啫？咁啊？